歡迎翻到嚟浩然正氣，又係我 Charles 就浩然。今次咧就真係可能帶你睇好戲啦，因為咧坐喺隔離身邊嘅梁嘉琪咧，其實之前咧除咗係呢個有做播音啦，有做舞台劇啦，咁仲有做主持啦，亦都有做綜藝，仲拍過電視劇，其實好多範數嘅。咁啊，今日同佢講下呢個你嘅演藝經歷。今日03年7月28號。有線娛樂新聞台就開台啦，咁當時你係元祖級嘅呢個主播，嗰時點解會被徵召入伍咧？聽講你係演藝學院嘅高材生嚟喎，根據維基百科。千祈唔好咁講，我係冇內一級榮譽畢業嘅，嗰個係王祖藍。王祖藍嚟㗎。但係我嗰陣時係有啲傲氣嘅，因為嗰陣時真係我畢業嗰年，我好似做咗3套劇啊。咁但係嗰陣時我哋啲劇係我哋要自己 casting， 咁真係睇你好冇彩嘅，的而且確，如果你咁啱嗰一年導演開嗰啲戲咁啱 fit 你嘅話，你咪容易 cast 得中咯。咁有一啲比較唔好彩嘅同學仔，可能佢真係可能未必有戲，冇份嘅。咁所以嗰陣時我就真係覺得自己好似都 OK 咁樣，即將會邁入一個光明嘅前途。然後即係仲要係我未畢業嘅時候，跟住已經有劇團向我招手，哇！跟住就已經係本身已經即係話我可以入去做啲咩戲㗎啦。你一畢業之後唔需要擔心㗎啦，要擔正㗎啦，即係南海13浪同阿謝君我一齊做嗰啲㗎啦咁樣。我話春天做小店㗎啦。都唔係，係我哋 with Spain 咁。係啊，即係起碼即係嗰陣時會覺得，哇！我竟然未畢業就有人認同，咁好開心。但係點知其實我後尾都冇剔到啦嗰一啲 offer，跟住就。哇！你咁傲氣啊？唔係啊，因為嗰陣時我屋企發生咗一啲事，咁我成為咗屋企需要揾錢嗰個支柱。係啦，咁我嗰陣時03係沙士啊嘛，冇錯。嗰陣時係啦，經濟好差，咁後尾就係 K 寶就 offer，我的而且確係有啲幸運，我係冇去到，因為嗰陣時你哋未搞咗個大招募嘅，冇錯，我係冇經過嗰個招募，係啊，所以我冇得見過佢㗎。當時我都有份喺嗰度做第一 round 嘅評審，係啊，我係第一 round，我哋嗰時仲要我爆少啦，佢俾張即係我哋點樣區別咧，佢就會同我哋講嘅，有張 form。咁咧就話有2間房俾 A、B 房啦。如果一見到都知嘥氣啦咁樣咧，去 A 房啦。咁但係我哋唔會話佢摟嘅，即係我哋唔會話啊你翻屋企啦咁樣。你點講？我咪話啊，你去 A 房啦咁咯。其實你 A 房已經知你落選咗㗎啦。我哋知道暗號。你哋又幾體面喎？係體面㗎。照顧 B 房B 房就係即係有機會 second round， 但係即係所以咧嗰啲人唔知佢都有 second round 嘅。哦，所以有好多人出去講話，我都有第2輪㗎。係啦，冇錯，你唔知咁我哋係好俾面呢啲即係弱小心靈嘅，係咪好好啊？因為真係嗰啲佢嗰陣時咧，我哋嗰個其中一個要求就係一定要係大學生啱啱畢業。咁你對於啱啱初出茅廬見第一份工嘅話，一嚟就打到人哋咁沉，真係好傷嘅。但因為有啲其實你可能連講嘢，當然啦，譬如你話 OK， 如果你當年嘅劉嘉玲帶住一口嘅唔淡嘅廣東話嚟，咁佢係好靚啊。但係佢如果你叫主播，你唔好難，我哋又冇普通話台。咁所以可能就係睇下當然點樣處理啦。咁但係有啲真係話其實你都好似唔係好啱做呢一個工嘅時候，咁咪 A 房咯咁樣嘅。但係你係唔需要嘅，係啦。我都唔記得咗點解啦。總之就係嗰陣時好似有人提議佢哋有我呢個人，就唔知點樣，總之就直接就已經可以簽約咁樣啦。嗰陣時我知我自己優點係咩嘅，因為嗰陣時要做 live 嘛，娛樂新聞台，咁佢哋好想揾一啲係真係可以應付到臨場反應嘅人。咁而我係舞台劇啊嘛，咁我一定係 live 嘅。總之你係收到電話就話有個乜 offer，你就嚟啦，咁樣可以。咁嗰時我屋企真係好需要有一份嗰啲咩一個長工，咁所以嗰下都冇乜點掙扎，我就決定咗係 K 寶。過嚟。其實我都要讚一讚嘉琪嘅，因為咧嗰批嘅主播裏邊咧，我都記得咧，因為嗰時我哋要有啲 live 係半個鐘，有啲係1個鐘嘅，有啲1個人做，有啲係2個人做嘅。咁咧嗰陣時咧係的確有開頭嗰時咧，即係可能揀嗰時覺得佢幾靚仔或者靚女啦。咁但係咧，哇！我記得有啲 live 咧係一路，因為其實咧就係咁嘅，佢做一個 live 啦，譬如半個鐘啦，咁咧就一路 loop， 可能 loop 2-3個鐘嘅。咁但係如果你有啲錯處咧，我哋會重錄。
我知你想講咩啊？我記得有一個主播好衰啊，咁講啊，有一個主播咧係由佢冇喺呢行，佢冇呢行係啦，佢係由我哋係第一個，我仲記得係4點嘅，佢由4點一嚟做到7點，第二日咧都仲喺度做緊，每一節都有佢嘅出錯嘅地方，林林總總嘅特色嘅嘅錯誤。我仲記得嗰班 crew 走出嚟，哇！成班面如死灰。嗰班 crew 咧，其實就係 suppose 佢4點至到4點半咧，佢完咗嗰個咧，佢之後就有2-3個鐘可以休息啊，或者食飯。其實因為之後佢哋會直踩到落去2-4嘅啦，就會冇停過。而家其實我印象中真係冇試過4點或者7點嗰啲 live 咧，跟住要補錄嘅。呢一個係一個有好多白兔仔，冇乜吸過黑豬嘅，同埋你個樣係睇落係醒嘅。即係我呃到人嘅嗰樣，冇呃到人，你即係我當時覺得你都係一個醒嘅一個主播咁咯。哦，呢個我自己有嗰啲叫做咩啊？係咪叫巧妙啊？就係因為佢哋點解有陣時會突然間我哋好多時出錯咧，係因為可能啲片突然間本身去緊卡咗，佢就會跳翻嚟嗰個嘅直播室嗰度，咁你就要即刻講嘢。咁有好多人咧就嗰下咧就會呆咗窒住，咁樣就停咗。但係其實咧嗰陣時我都唔記得咗係邊個前輩教我，咁我就一路好記住。佢就係話你係要諗定嘢講。其實嗰條片一路去咧，你就要一路諗，萬一翻嚟你就要講啲咩。咁所以其實嗰陣時我望住個 mon， 我就係一路寫會咁樣諗住咯。所以你唔會有一下窒。即係你會好順暢，就一 plan 翻嚟，我咪講嘢咯。即係已經有準備，就唔係話嗰陣時即係攞塊鏡出嚟啊，成日影到嗰啲主播梳頭啊咁樣。嗱，嗰批主播裏邊咧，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包括有陳佩儀、黃翠如、歐永權、6號，仲有 Oli 啦、黃素碧啦、Monique 啦、Michael 啦，係啦呢班嘅。其實有冇諗過點樣突圍而出㗎？定係當一份即係初出茅廬嘅工咁打咧？哇！我印象中你冇乜特別話要點樣，真係慘啊！即係其實我有，但係人你有啊，我睇唔出啊，睇唔出我嘅野心啊！你嘅野心係乜嘢啊？嗰陣時我好想喺專訪裏面可以有一席位咯，不過冇嗰陣時你睇，你覺得有另外一啲人嘅能力？唔係嗱，呢個你誤會咗。分派嘅係咪我咧？係咪我分派？我都唔係好記得。但係我係真係比較少同嘉琪出去做專訪。係啊，因為嗰陣時有另外咁我又真係 green 嘅，咁佢哋後尾就揀咗一啲比較其實就係 Janice 啦，同埋 Albert 啦，係做得最多嘅，同埋6號啦、Michael 啦，佢哋都入行做啦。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嘅。咁嗰陣時已經有一個念頭就係我好想，所以你嗰陣時做專訪因為Charles都有出鏡嘅，咁我都會喺側邊喺度睇，即係我就係好想知點樣可以令到一個嘉賓可以，其實你明明同佢唔熟。然後可以好熟絡咁樣去令到佢講好多喺人哋嘅訪問裏面冇出現過嘅嘢，呢個係我嘅野心。係咁，但係就未必好成功達到呢個目的啦。當時嗰時都唔係非常多所以後尾咧有啲專訪我做到都好犀利，我做過陶喆嘅專訪，顧不到地係咯。然後跟住仲同佢又玩咗一啲小遊戲，就係佢要佢搽我搽過嘅唇膏咁樣咯。我都唔知點解會有啲咁樣嘅環節。幾有趣啊！其實我覺得係啊，嗰陣時後尾同埋我有跑一啲大陸、台灣嘅一啲，即係我又見到我兒時嘅偶像林志穎咁樣啦。咁即係呢一啲都係開心嘅。我突然間諗到一個好無聊嘅章節，我想喺度講，因為冇乜機會講就係你記唔記得有一年咧，你哋啲主播要去送聖誕禮物俾啲 artist 啊？你冇份啊？我好似冇份。冇份啊！因為咧咁咧，跟住然後咧就我哋買啲禮物啦，就想希望嗰啲幾大嘅巨星去出鏡，即係係我記得呢個，我記得你記得啦。你記唔記得其中一份禮物嗰個經理人係佢收嘅？我唔知喎。你唔記得呢件事係嘛？嗰時我哋嘅高層咧就話去買一個即係嗰啲喺嗰啲靚嘅超市咧，嗰啲可能成1000蚊嘅嗰啲唔知方形定乜鬼嘅蜜瓜，買個蜜瓜送俾佢。跟住然後你話好好食㗎，因為又好矜貴。點知個經理人一聽就話：哇！你而家就我 artist 蜜瓜，唔止瓜喎，仲要蜜瓜。點解個經理人唔可以？佢個中文詞庫裏面點解唔可以有 don't 嗰個蜜咧？冇瓜你佢總之咧係買咗㗎啦。點解我咁記得咧？因為最後呢個蜜瓜咧係我哋食咗佢嘅。
已經買咗，你做得好，你覺得呢個蜜瓜係大家都會好中意食嘅呢嚿嘢，即係好中意收到嘅。點知因為聽我點解無呢個蜜瓜？冇啊！阿默默經理人話唔止瓜，仲要蜜瓜。大佬我唔要啊咁樣，咁咧佢都好似係出鏡嘅，我記得幾間咪後再講過呢個好笑。但係你喺 K 寶咧，嗱你專訪就冇呢個可以話熬出一片天啦。但係我覺得呢個就係有幫到我之後做今日 VIP 咯。係都有訪問嘅技巧啊。係啊，即係嗰時我喺你哋身上學嘅嘢，我都有份啊，我都高攀到啊。哇！你係我最重要嘅灣車邊最重要嘅老師。唔係，我覺得今日 VIP 對你嚟講都係一個訓練，好好嘅訓練。我好中意嗰個節目，係啊，因為同埋嗰陣時咧，我哋有分噶嘛，即係我哋有幾個主持啦，跟住有分有啲人專係訪問artist 嘅，做咩真係笑咩？有一個主持咧，專係就話最中意講一個對白就係，哎呀，真係學到好多嘢。有某一個主持咧，成日都，我真係想講阿豬阿狗啦，即係嗰啲咧，總之，我真係喺身邊學到好多嘢，收到你又學到好多嘢。我真係好崇拜你，你又崇拜佢，即係嚟啦！有一個主持係呢個，佢嘅特色嚟嘅啦。你繼續講，唔好意思。但係其實頭先嗰句說話，好多人以為永業講，但係唔係永業。唔係陳永業講㗎。係啊，所以我都要幫佢澄清啊！真係。但係呢個的而且確今日 VIP 嘅一句金句嚟嘅，就係我真係學到好多嘢。繼續。我本身想講咩？你想話一個係好多分嘅，係啦。跟住咧，咁嗰陣時我就申請做咩咧？我就係做文化界嘅啦，同埋社企。係，我記得我都留過你訪問，你記唔記得啊？有一啲訪問咧，我有打俾你嘅，即係有冇成功到？有成功到嘅，但我已經唔記得嗰個人係咩。我記得我打過俾你嘅，係啊，係文化啲嘅，唔係 artist。即係通常可能係啲話劇啊，甚至乎有啲畫展啊，跟住社企嘢，我好中意做嘅呢個。咁我覺得嗰幾年時間裏面咧，我就係因為之前咧，你喺一個電視台裏面好多年啦，跟住你就覺得每一日咧，你都只係見到一模一樣嘅人發生一模一樣嘅事，我覺得我自己個世界越嚟越細，我係見唔到嘢咁樣。咁但係你又真係冇機會出去接觸噶嘛，所以嗰陣時我就申請呢樣嘢，就係我話我要接觸多啲唔同類型嘅人。其實你係一個好諗法噶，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而家你咁樣講，我又忍唔住諗起一件事，就係我記得做咗 K 寶主播3個幾月，應該幾個月嘅啫。你有問過一個問題啊？你記得嘛？咁我應該真係唔記得。係啊，你問我咁我之後會係點咧？即係譬如因為你日日都係可能都係坐喺個主播台做一模一樣嘅嘢。係啦，一模一樣嘅嘢，又或者係間唔中做一啲專訪，或者出去採訪搏咪，我哋叫做。咁之後條路點行咧？你係最快甚至問呢個問題嘅人，係啊？你記唔記得你有問過我呢個問題？我唔記得，但係我唔意外咯。係啊，因為我覺得係你咯，係啦，因為你係好似一個妹妹。雖然講之前森美話齋係咪一個冇腦嘅妹妹？但係我想話俾森美，其實佢真係唔係。佢其實好細個嗰時，其實佢已經好有諗到，即係佢將嗰個視覺擺喺好未來，就係其實我就會點咧？我條路點行咧？我係想做 artist，同埋最重要係你想演戲㗎嘛。咁我估到我係咩狀況？等下問你呢樣嘢，應該就係我掙扎緊，我好冇離開。係啊，係，所以你係啦，因為你係好快已經咁問我，而我覺得喂，有一個女仔，即係睇落好似冇乜諗法啦咁樣，突然間佢會諗就係咁。你見到我點答啊？我嘅答案就話係咁噶啦，咁係咁噶啦，冇你喺呢度係咁噶啦，即係我意思唔係話因為你嘅發展係咁，即係嗰個環境係咁噶啦。我意思係咁有機會，你呢樣嘢係令到我加速我嘅決定。係咩？有咩？真係有。如果我有前輩，即係我亦都唔係立亂問人呢句嘢嘅說話，一定係當時我覺得我好想要一個前輩嘅意見，我先會咁。然後當一個前輩同我講係咁噶啦，係咁噶啦，我仲因為我哋唔快改變，我哋唔屬於嗰種咧，就係話我哋會同跟尾個原來係知道得嘅，有機會就係話我哋同公司講。嗱，我有咩牌？譬如你梁家琪，可能你喺話劇界啲人好熟嘅。我開一個節目係講話劇13輯裏邊，我會有謝君豪啊，有唔同嘅劇後劇帝去黃秋生啊，我碌到呢班演藝界呢班演藝舞台嘅人翻嚟咧，咁可能你會做到個節目就係獨當一面啦。點解因為我哋唔係咁嘅人？係啦，我當時都覺得蠢咗嘅，但係即係之後蠢咗嘅，但係其實當時係有權，但我哋唔會諗呢一樣嘢咯。但你喺 K 寶裏邊，大家最記得你就係怪談嗰個，即係嗰個被嚇破膽啊！
係真噶嘛，係嘛？即係你唔係角色扮演噶嘛？嗱，好多人都問我呢個問題，我自己講，我係冇見過鬼，但係我係真係嚇到咁樣。係啊，而佢樂此不疲咁樣就不斷咁樣剔你呢啲咿哇鬼叫啊！咦，我想咧由頭講起，就我開頭幾咁，我係拒絕做呢個節目噶。我同你分享過。冇問題。開頭以前一個高層就係同我講話，嚟緊咧，我有一個，因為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咧，我都叫做發展得都叫做最幾唔好咁樣嘅。我話幾好添，冇啲鋪咁長嘅路，我當時都發展得唔係幾好。即係其他人咧，自己又即係去影展嘅專去影展啦，拍旅遊特輯嘅拍旅遊特輯啦。咁我係最唔知啊，兩手空空又唔知咩位，又咩位攝位啦。嗰陣時我專係去咩就係去等監啦，跟住去醫院啦，去殯儀館啦。即係你明唔明？我點解會問你？我知道應該點嘅就，喂，我讀書讀咗幾年點嚟？跟住就喺度等咩咧？我都想等咩咧？咁樣啦。跟住咧，然後就有一日咯，咁就有個高層佢話：我哋公司嚟緊想俾一個好好嘅節目你，咁咧你係可以去旅行嘅，咁樣。佢話：哇，到我啦！我就覺得努力終於被看見咁樣啦。然後佢就嚟緊，我係有一個全新嘅怪談咁樣。即係怪談雖然之前思明即係佢哋有做，但係因為佢哋就請咗思豪嚟有一個全新嘅改變。梁思豪係啦，佢就話。怪談啊，從來未試過出埠噶，之前都係啲廠，我係決定俾呢個重任你，